各位同學仔，大家好，我係 Chesa。喺呢一條 video 上邊咧，最主要就同大家溫翻第一次世界大戰嘅一個史實嘅。咁如果你想攞呢一份 looks 嘅 handout 咧，咁你可以用 description box 入邊有個 WhatsApp link 嘅。咁你聯絡翻我嘅話，我就會 send 個 PDF 檔俾你咁樣噶啦。咁就即係希望大家可以睇呢條 videos 嘅同時咧，你可以即係攞部 iPad 出嚟啦，咁去 drop 低翻啲 looks 入面嘅一啲即係內容咁樣嘅。咁呢個就關於第一次世界大戰入邊嘅史實啦，幫大家咧已經歸納咗㗎啦。一戰咧其實就喺大家嘅 syllabus 入邊咧，最主要就係學14年嘅歷史啫，1900年去到1914年。咁中間有啲史實係即係可以 skip 咗佢，其實唔係幾重要嘅。咁或者有啲咧內容咧，你知一知咧，攞嚟扣題或者攞嚟論證個 point 咧，其實會比較好啲。好，咁首先我哋第一樣嘢咧就係會講 nationalist conflicts， 就叫民族嘅衝突。因為其實第一次世界大戰之前咧，我哋會講喺歐洲上面嚟講出現咗好多唔同嘅民族啊，有好多唔同嘅種族。咁有啲其實係按膚色。語言咁樣去劃分嘅，例如可能話即係 Pan-Germanism 啦，日耳曼嘅主義。咁有啲咧其實係按 ideology 意識形態咁樣去分嘅，例如法國要復仇德國，咁就係呢個 revisionism 啦，復仇主義咁樣。咁我哋如果要記嘅話咧，衝突上面嚟講得4場嘅啫。咁方面咧係1908年嘅波斯尼亞 crisis， 即係波斯尼亞危機。波斯尼亞咧其實係巴爾幹半島 Balkans 入邊嘅其中一個國家。當時咧其實奧匈帝國啦 Austro-Hungary 啦，同埋呢一個嘅 Serbia 啦塞爾維亞咧，其實針對呢個波斯尼亞係發生咗一個即係衝突咁樣嘅。咁中間有好多咩前因後果啊，咩柏林會議 Berlin Conference 嗰啲咧，其實就唔需要理會。最主要知道嘅話就係因為奧匈係有德國嘅 back up，即係德國咧，喺背後就去支持奧匈，而俄國咧當時係支持塞爾維亞，支持呢個 Serbia，即係 Russia，但係最後就即係 Germanism 啦，我哋話日耳曼嘅民族係攞到波斯尼亞 Bosnia 呢一笪地方嘅。而波斯尼亞個 capital 即係個首都咧係叫薩維伊夫塞拉耶夫啊。所以其實就同1914年嘅薩維伊夫 assassinations 塞拉耶夫危機咧，其實係有啲關係嘅。而呢一個嘅叫做薩維伊夫 assassinations 咧，大家要即係你見到我專登 highlight 咗佢啦，其實會比較重要啲，因為你講親第一次世界大戰爆發 ，no matter how 你講邊一個嘅 factors， 邊一個嘅原因都好 ，alliance system 同盟制度啊，或者可能話 nationalism 民族主義都好啦，你最後咧嗰個論點如果寫起嚟，你要論證去扣題嘅話，一定要寫到薩維伊夫 assassinations。咁薩維伊夫 assassination 即係塞拉耶夫危機啦。咁第一就塞拉耶夫就係波斯尼亞嘅一個 capital 啦。咁當時奧匈咧有個王儲叫弗蘭斐迪南，唔記得都唔緊要嘅，呢個真係唔係重點嚟嘅。咁但係佢就去咗呢一笪嘅地方咧去閱兵啊，去檢查一啲軍隊咁樣。而咧 assassination 暗殺啊嘛，係咪？咁就當時 Serbia 塞爾維亞咧有個即係叫 extreme nationalist organizations 即係一個嘅極端嘅主義組織，咁就叫黑手黨。唔係講緊意大利黑手黨，係講緊塞爾維亞都係叫 backhand organizations。嗰個人咧就一個僆仔嚟，一個細路叫即係普林西普。咁你有興趣可以記一記，但係人名其實你答 DBQ 或者答 essay 咧，其實都唔係咁重要嘅。佢就刺殺咗斐迪南呢一個嘅王儲同埋大公。王儲其實即係國王死咗，咁你就頂上做國王咁樣㗎啦。以前都係一個舉足輕重嘅地位啦，我哋可以咁樣去講翻。呢件事咧其實本身係兩個國家嘅外交風波嚟嘅。但係因為我哋頭先有提及過咧，有唔同因素咧喺背後發酵啦，同埋發揮呢個重要性。例如啱 raise 軍備競賽啦，nationalism 民族主義啦，alliance system 啦，同盟制度啦，咁就導致呢件事咧就 arouse 啦，爆發，然之後就擴大化 chain reactions，連鎖反應，最後就導致第一次世界大戰爆發啦。1914年咧，你見到我隔離寫咗6月28號嘅，如果你有興趣可以記一記啦，因為有啲 DSE 嘅題目咧，唔單止俾年份個 DBQ， 即係俾埋月份你。例如2016年 DSE 入面咧，其實佢講到明係1914年嘅10月出版嗰個嘅漫畫，即係有即係英國獅子同埋霍亨索倫偷鏡片咁樣。順帶一提，6月28號就係我生日啦，所以每年教學生我都會咁樣去講一講咁樣嘅。至於 Two Balkan Wars 兩次巴爾幹戰爭咧，就睇下大家記唔記咁樣啦。但係就即係巴爾幹半島入邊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區域嘅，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國家嘅。
係啦。例如可能我哋用翻生活化例子，我哋講東南亞 （Southeast Asia），咁裏邊有好多唔同國家嘅，例如馬來西亞、新加坡、緬甸，如此類推。咁巴爾幹呢個嘅 Balkans 呢一個嘅地區入邊都係有咩黑山啊、北馬其頓啊、塞爾維亞、羅馬尼亞，即係 Bulgaria、Serbia 呢一個嘅Croatia 咁樣如此類推啦，斯洛文尼亞咁樣嗰一堆啦。咁而佢哋都係 strive for independence，即係嗰陣時係想獨立，因為佢哋俾一個叫做即係土耳其 Ottoman Empire 所支配。咁但係呢一件事咧，其實好老實咁講咧，同第一次世界大戰嗰個關係係唔高嘅。你最多係話當時喺一戰之前已經有戰爭爆發啦。係咩？一戰之前嘅預演咁樣咯。但係我哋攞嚟答題目嚟講咧，呢兩個例子好少可以用到嘅。Even 雖然係喺2020 DSE 佢復嘅 tune 咧，其實有講過下。但係就真係攞嚟答 Parks 啊，或者攞嚟寫 essay 呢個論據係會比較少用到嘅。好，第二點咧就叫做 colonial rivalry 啦，殖民地嘅衝突啦。我哋點樣去區分殖民地或者點樣區分民族咧嘅衝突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definitions。咁我用一個最簡單嘅方法去講，殖民地咧，殖民啊嘛，你移民嘅一個領土啊。咁所以其實我哋就會話同嗰個宗主國唔係同一個州份，咁我哋就會叫做殖民地嘅擴張，或者領土上面唔係相連啦，唔一定係唔同州份嘅，領土上面唔係相連，咁都係叫做殖民地嘅一個擴張啦。咁所以其實咧，波斯尼亞 crisis 咧，波斯尼亞危機咧係唔叫殖民地衝突㗎，係民族擴張㗎。因為奧匈 Austria-Hungary 攞咗波斯尼亞之後，咁其實波斯尼亞係納入咗奧匈帝國嘅版圖入邊嘅，咁所以其實佢係領土擴張，係一個 empire， 係一個帝國嚟。咁但係我哋可能話法國攞咗摩洛哥，咁但係摩洛哥咧，咁同法國呢個嘅即係版圖啊，唔係相連嘅，咁所以我哋就會叫佢做殖民地嘅競爭。咁殖民地競爭咧就發生咗兩次啦，就係 two Moroccan crisis。摩洛哥咧其實喺邊度咧？咁我哋就話就摩洛哥。咁所以其實咧佢係發展一個比較落後啦、比較慢嘅非洲地方。咁北非嘅。咁當時就喺1905年同埋1911年爆發咗兩次嘅 Moroccan crisis。咁1905年點解會爆發摩洛哥危機咧？其實係同1904年嘅時候咧有啲關係嘅。因為當時咧英國同埋法國就簽咗一樣嘢叫做 Entente-Cordiale 英法嘅自成協定。咁而英法自成協定咧內容係啲乜唔重要㗎啦。但係喺德國嘅角度嚟講咧，佢哋兩個國家靠攏，即係佢哋 friend 咗咧，其實就好重要嘅。因為法國咧其實打完 Franco-Prussian War 普法戰爭就講到明係好憎德國㗎啦。咁而英國咧係德國一直好想超越嘅對象。咁即係其實兩個都係我哋潛在嘅敵人。而敵人嘅敵人佢哋結盟或者佢哋有合作，你自然係驚嘅。咁所以德國想測試呢個 Entente-Cordiale 英法自成協定嘅堅韌度，就挑起咗一場摩洛哥嘅危機。即係其實我簡單啲嚟講啦，阿 Peter 係我唔中意嘅，阿 Tom 都係我唔中意嘅。Peter 同阿 Tom 咧約咗出街，咁我想知佢哋兩個嘅關係到底有邊個 close 啊，定係其實佢哋好疏離啦？咁我其實可能挑起啲 conflicts 打下 Peter 咁樣，咁睇下 Tom 個 reaction 個反應係點樣，咁我哋就知道其實佢哋 close 定唔 close 啦。咁其實呢度有好多嘢去睇嘅，例如第一點我哋會睇到即係盟約啦或者條約啦係 confidential， 即係秘密性質，係會加深咗嗰個嘅猜忌 suspicions 嘅。咁另外我哋可以睇到，挑起危機嗰個原因係咪真係講 expansion 先？其實可能未必，唔係真係因為想擴張嗰笪地方而去攞嗰個領土嘅。咁當然摩洛哥危機之後就開咗個 peace conference，咁就去處理啦，叫 Adjusting Conference 阿爾及西納會議。咁阿爾及西納會議又有問題，我哋之後再講啦。因為其實我哋用個結果論咁樣去講，有即係呢個第二次嘅摩洛哥危機就真係好明顯，第一次嘅摩洛哥危機咧嗰個嘅處理方式其實係有問題嘅。咁而第二次摩洛哥危機咧，其實就喺 DSE 入邊問咗，就係2022嘅 DSE 啊。咁嗰個嘅即係文字類線索其實有講過嚇。咁咪就叫做阿加迪爾危機。阿加迪爾咧其實就係摩洛哥嘅其中一個港口。當時咧，德國就派咗一艘戰艦過去 SMS Panda， 即係或者我哋叫 Black Panda， 黑豹號。咁其實某程度上嚟講，同啱啱 race 咧其實有啲關係。所以其實我哋會話殖民地重要啲定軍備競賽重要啲？其實你冇軍備係擴張唔到殖民地。咁我哋開始喺呢度咧，亦都會睇到啲 argument， 可能話 causal relationships 啦，因果關係，因為有軍備，所以先可以擴張殖民地。
或者係因為擴張殖民地，所以先要發展軍備。嗱，其實兩個論證嘅方式咧都 OK。我哋睇歷史事件嘅時候，我哋就可以開始用一啲答題嘅框架咧，塞入去一啲歷史事件度。咁我哋之後做 counter argument，即係做駁論嘅時候咧，其實都會起碼會清晰啲，係啦。咁去到啱啱 race 第一次世界大戰之前咧，其實已經有空軍嘅，即係奧空咧，定唔記得咗意大利已經研發咗用飛機咧去參與，即係投入喺戰爭入邊，但係就冇咁普及。咁所以當時我哋最主要係講陸軍啦、海軍啦，同埋作戰計劃 military plan 嘅。咁而 military plan 咧，我哋最主要係記德國嘅Zielen plan 啦，斯里芬作戰計劃。斯里芬作戰計劃咧，其實去到 Second World War 二戰嘅時候，希特拉都係採取類似嘅計劃，即係俗稱我哋叫做閃電戰。咁閃電戰咧，其實個 concept 個概念係啲咩咧？就係短時間，因為德國咧其實係一個 Central Europe， 係一個中歐嘅國家。咁你企咗喺中間係大鑊啦，即係以前咧有啲老師咧會講叫做三文治戰爭 （Sandwich War）。德國就係中間嗰個嘅餡咯，咁佢就俾兩個國家夾住啊，一個係法國，另一個係叫俄國。咁如果你同時間係俾呢兩個國家進攻咧，有個問題嘅就會有叫 Two Front War 兩邊戰線嘅問題。咁所以德國就決定打一個較為弱嘅國家，集中火力起一起某條戰線先，然後征服咗嗰個國家啦，就可以回防去攻擊翻另外一個國家。咁因為德國打贏過法國啊嘛 ，Franco-Prussian War 普法戰爭啊嘛，所以呢個 Zielen War 咧，sorry 唔係 Zielen War，Zielen Plan 咧，其實佢個策略就係極速秒咗法國先，即係我哋俗稱叫做極速攻陷咗法國，然之後就回防對抗俄國啦。咁當時攻法國嗰個策略係啲咩咧？因為德法咧邊界係相連，咁傻嘢都知德國打過法國嘅時候，咁一定係喺邊界嗰度去進攻啦。咁所以德國就決定兜個圈咁樣。咁就入侵咗比利時，而 Belgium 咧，比利時當時係一個中立國家嚟，喺1839年嘅時候就簽咗一個叫 Treaty of London 倫敦條約，咁就講到明比利時係一個中立國，咁而英國係要 guarantee 呢一件事咧係可以進行，咁所以當德國入侵比利時嘅時候，英國就要去履行佢嘅義務 maintain 保持比利時嘅中立，亦都係宣戰。咁當然呢個係條約上面嘅講法啦。第二個講法就係因為比利時嗰度有個港口直接跨嗰個 English Channel 英倫海峽就入侵到英國㗎，即係唔係叫入侵英國啦，或者炸英國啦，咁所以其實都會有國防上面嘅考慮嘅。anyways 啦，咁入侵比利時，比利時因為中立國家，所以其實應該唔會布防好多嘅。咁再進入法國，咁呢個就係閃電戰嗰個計劃啦。咁而17同埋19號作戰計劃就即係叫做 Plan 17同埋 Plan 19。咁而 Plan 17同埋 Plan 19咧就即係我啱啱所講嗰個叫 Two Front War 啦。法國同埋俄國分別喺西面同埋喺東面入侵德國，咁就令到德國係分身不下，咁就結果就可能係或者兵源薄弱啦，咁冇能力咧去抵抗呢一個嘅即係法俄嘅一個軍事合作咁樣嘅。順帶一提啦，我哋就可以講下法國同俄國咧，佢哋點解會有軍事合作 military cooperations 咧？係因為1894年嘅時候咧，法俄係簽咗同盟。法國同俄國其實佢哋係盟友關係嚟，咁所以其實我哋話所謂嘅盟友咧係會有軍事合作。咁我哋又可以話係因果關係啦，因為結咗盟，所以我先合作咯，係啦。我哋可以咁樣去講一講嘅。咁主要我哋會講naval race 啊，即係所謂嘅海軍競賽。咁我哋就會講無畏艦 Jagdlok。Jagdlok 咧，首先係英國喺1906年嘅時候研發啦，而德國就急起直追喺1907年嘅時候咧，都跟住去研發嘅。咁而我哋話競賽啊嘛，咁即係大家會鬥爭啦。咁有好多 stat 嘅，即係有好多數據。咁通常我哋就會記1912年去到1913年嘅，就叫做 Anglo-German Naval Race。咁當時英國咧就起咗10艘，咁而德國咧就起咗5艘。咁記住呢個係 build 啊，即係建造，當年起咗幾多艘，就唔係 own 擁有。咁 two king one standard policy， 咁好顧名思義啦，就即係你起一艘嘅時候，我就得補上。咁所以咧，其實喺一戰之前，英國嘅海軍擴張係好誇張。如果你有睇過下一啲軍事嘅回憶錄，其實嗰陣時起嘅海軍數量係已經夠埋去打二戰。如果真係用嗰個訂單個量去計嘅話，咁至於去到陸軍咧就冇乜特別啦。咁唯一知道嘅話就係德國嘅陸軍係最勁嘅，而俄國嘅陸軍人數咧其實係最高咁樣。咁其實仲有另一個嘅計劃嘅，講 military plan， 咁呢度補充翻就叫做 Anglo-France Naval Agreement， 英法嘅海軍協定。咁就係一個軍事上面嘅合作啦，英國同法國
咁法國就要保障呢個嘅地中海 Mediterranean Sea 咧，其實係安全嘅。咁而英國咧就要去保障英倫海峽嘅安全 English Channel。咁所以其實英國亦都係加強咗一個論據，要加入第一次世界大戰啦。如果唔係嘅話，唔單止自己國防受到威脅，佢嘅盟友即係或者佢嘅外交邦交國法國咧，其實都會受到呢個軍事上面嘅威脅咁樣嘅。至於去到同盟制度咧，我哋最主要都係記兩個嘅啫。第一個係1882年嘅 Triple Alliance 三個同盟，第二個咧就係叫做 Triple Entente 1907年嘅三個協約。咁三個同盟我哋可以去講一講嘅。當初我哋講同盟咧，同二戰嗰個我哋可以互相呼應，係 defensive in nature， 係防守性質。點解1882年要整三國同盟咧？咁當然你最早就係有 The League of the Emperor 啦，三帝同盟，係因為喺打完呢個 Franco-Prussian War 普法戰爭之後咧，德國係好擔心法國咧係會復仇嘅。而復仇都唔緊要，最擔心係復仇嘅時候招架不住，所以點算咧？就決定穩定盟友幫手。喂，如果第日我俾人打嘅時候，唔該你幫一幫。咁就揾咗奧匈同埋俄國，但係之後奧匈同俄國即係 Russia 同埋 Austria-Hungary 佢哋之間有一啲嘅 conflict 啊，咁所以俄國就不了了之，咁取而代之就揾咗意大利。咁所以其實我哋會話 Triple Alliance 或者我哋所謂嘅 Alliance System 同盟制度係咪咁重要咧？我哋可以講翻佢 defensive in nature 防守性質。佢唔係諗住即係 Hitler 嗰啲咧好 offensive 侵略性 aggressive 我諗住去打人。其實係咩情況之下會啟動咧？係當你俾人攻擊 under attack 嘅時候，咁我先要 provide military support 提供呢個軍事上面嘅支援嘅。咁至於 Triple Entente 其實係邊三條 treaty 啫？咁第一個係我有講過，法國同俄國係盟友嚟嘅。咁Franco-Russian Alliance 啦。咁另外兩個咧就叫 Entente。Entente 咧其實個概念就係冇 military responsibility 嘅，即係冇軍事責任。意思係咩咧？如果其實原則上啦 by concept 用概念去講，德國咧其實係打法國嘅話，英國唔一定要幫法國。就算幫法國咧，都唔一定要用軍事上面嘅幫手，可能係道德譴責。即係其實歷史有少少即係滑稽同搞笑嘅，就 Donald Trump 而家成日都會鬧英國嘅C幾年咧係唔幫美國㗎嘛，嗰陣時打伊朗，又話喺中東有啲即係軍事基地，咁又唔俾美軍去進駐或者提供一啲嘅軍備。咁因為其實佢哋係冇軍事性質上面嘅邦交，一定要提供，咁佢就可以即係唔好聽講句咧，就係睇形勢去做人，做個牆頭草咁樣。咁而去到1907年嘅時候咧，都係會有英俄嘅諒解 Anglo-Russian Entente 咁樣嘅。而呢個所謂嘅 Entente咧，咁除咗可能話外交性質係協調，大家促進關係，其實亦都係有 settle down 一啲 colonies 嘅利益嘅，殖民地嘅一啲利益。例如咧，英法嘅諒解咧，英國係承認咗法國喺摩洛哥嘅利益嘅，而法國咧係承認翻英國咧一時三刻唔記得咗，係啦，有承認翻咧英國咧sorry 喺埃及係啦，喺埃及嘅利益嘅。而英俄諒解都係嘅，即係英國咧就承認咗俄國咧好似係喺的尼波里嘅一啲利益，而俄國就承認翻咧英國咧其實係喺呢一個嘅阿富汗上面有啲利益嘅 Afghanistan 咁樣嘅。咁但係唔需要記到咁 deep 嘅，你起碼知道就係會係就住殖民地 colonies 呢件事咧係達成咗 consensus， 即係呢個嘅共識咁樣。好，咁另外我哋就會去到諒解啦，啱啱有講過啦。咁就打破嘅孤立政策啦，同埋殖民地諒解。咁殖民地諒解啱啱講咗就係互相承認一啲殖民地上面嘅一啲利益。咁而打破孤立政策係咩咧？因為英國嗰個傳統外交同美國嗰個傳統外交咧比較相似，就係行呢個 isolation policy， 或者佢更加好聽叫做光榮孤立政策 （spanned isolation policy）。其實佢入邊有個 theory 嘅，簡單啲嚟講就係英國人咧，佢當然係歐洲國家。但係佢覺得隔咗一個海咧，同歐洲嗰班大陸人咧係有啲唔同嘅。而英國人亦都好 proud of 自己個 revolution， 係叫光榮革命啦，即係冇流過血啦。咁當然係咪冇流過血呢一點咧，已經係可以係 arguable， 就係可以去論證一下。咁所以其實佢就會覺得，如果只要呢個世界歐洲嗰個局勢唔會演變得好勁，英國仍然係維持於歐洲嘅實力之上嘅話咧，佢係唔會干預歐洲嘅事務嘅。咁呢一件事喺19世紀咧係好流行嘅，咁但係去到20世紀佢就發現自己落後啦，咁
咁再加上係有一啲後起之秀，例如 Germany 啦、Kaiser William II 威廉二世講到明要去世界政策 World Policy 嘅時候，咁就令到英國係要不得不咧係要放棄咗呢個孤立政策。更加明顯嘅例子咧，其實係同日本建咗交，所以1902年嘅時候就會有Anglo-Japanese Alliance 英日同盟。咁呢個我哋喺日本歷史嘅時候咧，你會講多少少嘅。咁 meanwhile 我哋更加會有一啲 disarmament conference 裁軍會議，但係呢啲裁軍會議流流地嘅，即係個 effectiveness 咧，因為通常我哋問親 peacekeeping effort 維持和平咧，我哋就會去討論佢嘅成效高啊定係成效低，咁我哋通常都會話佢成效低少少啦，流流地嘅，因為你 disarmament conference 裁軍會議其實你嘅目的係諗住裁軍啦，咁但係eventually 呢啲嘅會議有冇裁到軍咧，其實係冇嘅。咁1899年嗰個咧，其實係俄國所召開，而1907年嗰個係美國所召開。咁但係唔係重點，重點就係佢唯一嘅意義就係確立咗一樣嘢叫 Law of War 戰爭法。戰爭法係講咩咧？打仗嘅時候記得要宣戰。即係你可能攻陷咗人哋嘅一個地方，入邊有啲戰俘嘅，你要人道啲咁樣去對佢。咁但係你話係咪 prevent a war 防止戰爭，或者係可能話disarm 係可能裁減陸軍啊海軍嘅比例咧，其實就冇乜點討論過。咁所以我哋就話成效唔係冇，你一定有嘅。咁但係大定小咧，咁我哋會話 small extent 小程度咁樣。咁 meanwhile 我哋更加會有一啲 peace conference 咧。嗱 peace conference 同 disarm conference 有啲咩分別咧？和平會議同裁軍會議。裁軍會議咧個 theme 咧個主題好明顯㗎，就講到明係軍備 armament。和平會議咧就會闊少少啦，同和平相關嘅會都係叫和平。咁通常咧我哋就會有兩個方向，第一就係 resolve crisis 去處理一啲危機。可能發生咗一啲 Moroccan crisis 摩洛哥危機啊，可能發生咗 Balkan War 啊巴爾幹戰爭，我哋開個會諗下點樣去處理咁樣，即係好似又用翻而家個例子就係、Donald Trump 同Iran 咁佢哋而家停火協定開個會去傾一傾咁樣，咁都可以叫做 peace conference。係啦，咁或者我哋可能話去 enhance relations 啦，我哋去促進彼此之間嘅關係。咁呢啲喺二戰嘅時候會明顯多少少嘅。咁第一個叫 Ajaccio Conference 阿爾及沙特會議就係處理 Moroccan crisis 摩洛哥危機。咁第二個就叫 London Conference 倫敦會議就係處理第一次嘅 Balkan War。咁之後就會有 Paris Peace Conference 巴黎和會就係處理咗呢一個嘅即係一戰嘅問題。但係通常我哋話 peace conference 咧又係 ineffective 咧，其實通常都係冇乜成效嘅。首先啦，當然啦，你寫 DBQ 或者寫 essay 嘅時候，千祈唔好咁寫。但係點解我哋會話冇成效咧？你可以咁樣去學，但係唔好咁樣去寫，唔好咁樣去答。就係以上處理嗰啲危機，其實全部都係失敗嘅。處理第一次摩洛哥危機，但係有第二次摩洛哥危機；處理第一次巴爾幹半島戰爭，但係有第二次巴爾幹半島戰爭；處理一戰嘅問題，但係有二戰。所以你拜個 result 用個結果去講咧，其實唔 work 嘅。咁點解唔 work 咧？我哋要 figure out 翻個 reason 個原因係啲乜？就係通常呢啲會咧係唔平等嘅，佢叫和平會議，但係唔係平等會議。往往咧開會就好似你嗰啲 family meetings 咁樣。今個暑假我哋去邊一度旅行啊？咁你話去歐洲、去日本，爸爸話翻大陸。咁結果你就攞定回鄉證一齊翻大陸啊咁樣，即係我唔係話翻大陸唔好，翻大陸不知幾好係咪？咁但係你會想去其他地方係嘛？咁所以我哋就話當時咧出席呢啲會議都係實力較強嗰一方咧係 dominate 咗個 conference 嘅。例如阿爾及沙特會議入邊咧13個國家出席，11個係支持法國嘅。巴黎和會有30幾個國家出席，我冇記錯好似32個國家出席，但係都係 Big Three 三巨頭咧係決策嘅。咁而當你都可以有 absolute power 絕對嘅實力嘅時候，你自然 dominate 咗個會議啦，壟斷嘅會議，將自己個 interest maximize 咗佢啦，即係利益最大化。咁所以亦都係會導致咧和平會議係失敗收場嘅。咁至於去到第一次世界大戰爆發嘅經過咧，其實就唔係幾重要啦。如果你真係想知嘅，咁我哋首先1914年 Sarajevo Assassination 啦，咁我哋咧其實係可以去講翻同唔同 reason 嗰個嘅關係喺邊度嘅，例如 bank check 空白支票，咁無限量嘅支持啦 ，ultimate support， 咁 unlimited support 應該係叫 sorry 咁就係因為德國同老控咧佢哋係 alliance 佢哋係同盟 triple alliance， 所以會 support， 咁呢個就係攞嚟去扣翻同盟制度嘅，大家都係同盟。咁而俄國就 mobilization 點解佢可以短時間總動員咧？呢個就係 armament race 帶嚟嘅一個結果啦。你
不斷地去擴張 armament， 不斷地去擴張軍備，咁自然你可以好短時間入邊咧就可以準備到好多嘅軍備啦。咁最後就係會有 Ultimatum 啊，總動即係最後衝點。點解德國咁夠薑奧匈 Austria-Hungary 咁夠薑去最後通牒咧？愛的美敦書咁樣咧，係因為佢嘅 nationalism 嘅民族光榮感好強烈。之前俄國屈服過，點解唔可以再跪多次啊？咁樣咁所以其實單純就咁睇以上3個例子，你都會見到有3個原因：民族主義 nationalism、同盟制度allianceism 同埋咧armament race 軍備競賽咁樣。咁另外就巴黎和會嘅召開啦 Paris Peace Conference， 咁我哋就會講翻係有 Treaty of Versailles 凡爾賽條約啦。咁而1915年咧，中間有個會叫 London Conference， 就係意大利轉投協約國嘅。咁呢個可以擺喺個腦入邊啦，因為即係意大利做咗呢個 betrayer 即係背叛者，咁埋下咗 Paris Peace Conference 或者可能話 Rise of Mussolini， 因為當時佢轉頭咧，你轉靠其他陣營，其實係會有一啲利益嘅，但係你攞唔攞得晒咧，又係另外一回事啦。好，咁我唔知短短幾多分鐘啦，咁就大致上咧講完第一次世界大戰嘅歷史，大家有啲咩嘢要去記啦，同埋提及過少少嘅 argument。咁希望大家可能 prep 第一次世界大戰呢一個 topic 上面嚟講咧，咁會有啲方向咁樣。咁如果覺得有用嘅話，就 share 下條 videos 啦，或者可能俾個 like 啦。咁呢條片我應該會 public 咁去到某段時間咁樣嘅。咁如果你想攞呢份 notes 嘅話，你可以用 description box 入邊嗰個 WhatsApp link，咁你聯絡我啦，我就會 send 翻個 PDF 檔俾你啦。咁大家無論 prep 考試又好 DSE 都好，咁加油！咁我哋就下條 videos 再見，拜拜。